當年太歲至得尊神太歲爺，流年太歲爺。招牌嘅呢個炭燒索當咧，呢個驢豬腸8溝錢細嘅，係呢個水餃啊，10溝錢啦，10溝錢5粒，1粒2溝錢。呢個係魚皮雲吞，五樣餸啊，係啊係，好靚哦。呢個一定要試咯，呢個招牌菜。哇咩嚟嘅？春卷啊，穿金拿啦，哇！3點半，我哋依家喺布都啊，係啊，我好少呢個時候出嚟㗎，係咪喺 KL？係啊，今日咧特登嚟布都呢間廟，中文先師嚟呢度攝太歲，就喺佢喺呢個布都巴剎旁邊嗰度啦嚇，咪呢度賣好多魚啊嗰啲雀仔嘅呢度，OK， 中文先師。你哋記得啊？今年邊個犯太歲屬龍、屬虎、豬、猛雞係我啦嚇，蛇記得嚇，係攝太歲啊，保平安。屬馬騮，係屬馬啦。46歲。嗯。46。花埋玩啦！呢個53，呢個36。53、36。89。係1拜請，2拜請，3拜請。當年太歲至得尊神太歲爺，流年太歲爺，甲辰年太歲爺。今有信臨46歲，流年不利，沖犯太歲當頭，祈求太歲爺神光保佑平安。46歲，流年不利，今日甲辰年12月初10日，各個太陰平安通，明年保佑弟子1年出入平安，1年順順利利，方方得肉，個人身體健康。搞掂，你呢度祈福，佢有擠你嘅名上邊啦。呢間廟有幾多年咗啊144。哇，144年啦！哇，144年啦！廟旁邊咧就係呢個半山巴嘅巴剎啊，裏邊就係巴剎，旁邊兩邊咧好多賣魚嘅，賣魚賣雀仔。唔該晒。搞掂咗我哋我攝咗太歲咧我哋都祈埋福啦嚇，係啊，記得啊，如果係有犯太歲嘅話，記得嚟攝太歲。4點半，頭先我哋去咗廟，依家嚟食呢間蛋枝。蛋枝喺邊度先冇？有間布都，你睇下前面呢個天橋，呢個係呢個 The Majestic Hotel 啦。泊車泊喺嘅後巷啊，前邊咧冇得泊嘅。Monday 9點到2點。其他日子咧，Tuesday到Sunday 9點到9點。我聽講唔錯喎，整水餃啦嗬，炸個5粒，呢個水餃5粒。跟住我聽講 ABC 好出名㗎係嘛？哦 ，OK，所以用呢個大腸啦，細嘅啦。
啊，滷排骨細㗎。嗯，你都可以搭LRT 嚟布都 station 嗰度行過嚟，搭5分鐘嘅啫。檸檬茶3溝半一杯 ，refreshing 今日好熱。呢幾樣啊嚇，2種水餃咧排骨、滷排骨同埋滷豬腸。呢個水餃啊，10溝錢啦，10溝錢5粒，1粒2溝錢，好大粒。佢有2種啊，呢個係有韭菜嘅，呢個係沙葛嘅。你睇佢湯幾靚，好香啊！攞地我都聞到。佢有 A、B、C 即係 tomato、carrot 同埋咩？有大葱應該有屋企都有雞大。係咯，應該有大葱嘅，係啦，話好香。淨係湯都贏咗啊！好鮮甜啊嚇，嗰啲蔬菜嘅味道，好靚嘅 A、B、C 湯。沙葛嘅水餃。佢裏邊有沙葛、有豬肉、有紅蘿蔔，冇叉冇魚嘅，好 flavorful，佢調味都唔錯。沙葛嘅有沙葛嘅脆感啦嚇，跟住我試下呢個佢嘅韭菜嘅，韭菜都好食，韭菜味咧，韭菜味啦。佢呢個佢嘅肉裏邊係好似肉餅咁樣啦，佢係實啲嘅，佢唔係鬆鬆嗰種啊。呢個係炸嘅水餃啦，又係5粒10溝錢啦，1粒2蚊。炸嘅，依家鹹一樣㗎啦，係炸嘅啫。係咯，一樣味道啊，不過炸嘅梗係香啲啦嚇。香脆啲。香脆啲，佢個水餃加多2溝錢 ，OK， 因為好大粒。呢個滷豬腸8溝錢細嘅。通常豬腸我哋食到係硬硬地㗎嘛，呢個已經係好腍咗嗰種啊，少咗嗰種爽口嗰種口感，太過腍咗，不過味道唔錯，即係豉油嗰種味，豉油嘅香味啊嚇。滷排骨啦，8溝錢細嘅，好腍啊，唔錯啊，好多下，一樣好頂到嗰種冇乜食到嗰種五香嘅味道，攞豉油嘅味道，唔錯，食晒。我食完呢個單記，好食好 enjoy 佢，我覺得佢嘅湯係佢嘅特點啦嚇，嗰個 ABC 湯好特別好鮮甜，好好飲。我係飲晒個湯嘅，平時咧我係冇飲晒嗰啲湯嘅。嗰個滷嘅可以都唔錯，係太過腍嘅啫 ，otherwise 唔錯嘅。係啊，水餃好食大嚿多料不過因為佢哋冇嗰個海鮮係啊，如果有蝦嘅話仲好啊，不過佢呢度係冇海鮮嘅。唔錯，可以嚟試下。呢度唯一我覺得最艱難就係北京，不過北京咧你北喺後邊嗰條巷咧就好多北京前邊都係冇北京嘅嚇。記得。大路而家布都有冇？或者你如果搭LRT 嚟LRT 布都咯，呢度附近行5分鐘咁樣啦嚇。佢係食苑嘅統一欄啦。係啊。5點鐘我哋嚟到呢度山義豐興記西都魚蛋飯喎，好似幾有名下嘅。我哋次次行過呢度咧，冇試過食啊，因為北京好艱難。佢喺邊度你知冇？佢喺前邊嗰啲 flat 樓啊。6U flat 樓咯，下低咯。係啦，6U 呢個十字路口呢度咧。6U 十字路口嗰個Dewan Bahasa嗰度呢個 flat 樓。靠近何清苑啦，其實今日我哋咧係要去何清苑食嘢嘅，不過因為太早啦，先嚟食其他嘢先啦嚇，就呢間先。魚蛋細嘅有幾粒啊？ 5粒。細嘅5粒，跟住魚皮雲吞都係5粒啊。魚蛋細嘅5粒4溝半，魚皮雲吞細嘅5粒4溝半。7點半開到9點。拜一休息，哇！呢個湯係魚骨湯嚟嘅。呢個公魚仔沙葛。公魚仔同沙葛啊！哇，好香。呢個興記嘅魚蛋細嘅4溝半，呢個係魚皮雲吞啦，呢個係魚皮雲吞。呢個豬油渣嘅同係啦，有擠豬油渣。我試下佢湯先啊。
哇甜到佢豬油渣好新鮮，都話襯埋嗰個湯真係好靚。我中意哇佢嘅湯好靚好滾個湯，好香。我問咗事頭，佢話佢嘅湯係江魚仔同埋沙葛熬出嚟嘅，好甜啊，好鮮甜啊嚇。我試下佢呢個魚皮雲吞。佢呢個魚皮咧係嗰個魚做嘅咯嚇，應該係西刀魚啦，好彈牙嗰種。咁係豬肉嚟嘅。呢個魚蛋4顆半5粒啦，西刀魚蛋嚟嘅。真係好 Q 彈，唔錯啊！西刀魚嘅味道啊嚇，我覺得佢嘅特點係佢嘅湯真係好靚。呢個魚蛋燒雖然話唔錯，不過就唔係好突出，不過呢個湯真係好靚。食晒唔錯，可以嚟佢嘅湯真係好鮮甜啊嚇！喺 KL 好少食到呢種魚蛋呢啲魚蛋粉呢個湯係咁靚嘅，呢個真係好靚嘅湯。你見唔見呢個係真係有河粉㗎？係啦，我哋冇食麵啦。如果你加埋麵應該好食嘅。河粉啊，啲河粉佢係啊，可以嚟試下呢度北京橄欖河清遠用豆腐呢啲用豆腐自己做啊？自己做嘅。哇，用豆腐1件2嚿錢啊？係啊。係豬肉同埋咩㗎？魚啊，全部膠魚嘅。哦，什麼？豬肉嘅呢個。哦，呢啲係膠魚啊。豬肉魚蝦整嘅燒賣就。豬肉魚蝦同埋膠魚啊。膠魚呢個係豬肉啦，吊片同埋吊片豬肉啦。吊片魚肉。哦，魚肉。什麼魚肉係得呢個豬肉啫。哦，係單呢個豬肉啫。炸嘅就冇吊片。炸嘅冇吊片。哇！可唔可以呢個？呢個一定要試咯，呢個招牌菜。哇，咩嚟嘅？春卷啊？又係魚肉啊？魚肉同埋沙葛。魚肉同沙葛啊？你試下係食乾哇！我喺度好多年咗啊！可能大過你40幾年。同我一樣咯，40幾。我比我大1歲。豆腐乜冇？白豆腐唔係。白豆腐一件，白豆腐一件。好。你幾點開啊？3點半。哦，3點半啊。3點半要收咯。3點半到7點半啊。冇人啊。哦，係咩？哦，係咯，放咗工好多人走咗。啲容易大嘛。係啊，以前做咗3點嘅，而家冇啦，行情唔同以前啦。係咯，係個個都咁講嘅。係啊係啊，嗰度唔大啊嘛。呢個湯係嗰啲魚湯嚟㗎。魚丸，我哋10魚丸嘅湯。10魚丸嘅湯啊。係日日開嘛？拜六禮拜冇開嘅。哦，拜六禮拜冇開，係。有咁多大佬，而家40幾年咩唔係？係咯，即係消磨下時間咁樣啦。消磨時間，我阿姐叫我退休。係咯。退休做咩？係咯，就係消磨時間咯。不過我仲有老顧客。係啦。好多老顧客會翻嚟揾我哋。就係我就係睇到，哇！啲人介紹我都唔知啊，有呢檔嘢喺度。多謝。好，嗰度就係佳城海鮮飯店。KWC 前邊啦，就係呢檔啦。何清遠用豆腐，嚟何清遠用豆腐老字號。每一件都係2嚿錢啦。用膠魚做嘅。係，什麼係魚肉就係膠魚。除咗呢個燒賣，呢個燒賣咧就係有豬肉、有蝦同埋膠魚3樣嘢啦嚇。真係好似平時我哋食點心嗰種燒賣嘅味道，唔錯。佢嘅料真係唔錯。炸春卷。而家佢嘅招牌。好肥啊！膠魚同埋沙葛，真係好足膠魚嗰種啊！因沙葛就脆口，我好中意膠魚，因為咧有得嚼，好香，要嚼香。膠魚就雜啲啦，嗰個炸魚蛋，你咬落去咧真係好似食魚肉咁啊，啖啖肉啦嚇。好似我哋成個膠魚攞嚟煎咁。係啊係啊，吊片魚蛋啦。魷魚味道啊，膠魚就係好實嗰種啦嚇，食晒有鮮味嗰種新鮮嗰種啦嚇，係啊，2嚿錢1件好大件 ，OK 啦個價錢，可以嚟大推。做得幾多做幾多咯。係啦係啦。好在冇開責任啊。係啊，都嘢嘢你都要做。係啊，責任俾翻佢哋啦。係啊，唔關我事咯。OK 啊，唔該，恭喜發財啊！恭喜發財。係。今日我最大嘅目標就係食呢間啊，佳城海鮮飯店啊。聽講平時好多人喎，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嘅景，118
呢度就係雞城啊，New 雞城，哇，好靚。六腰 flat line 味啦。係啊，就喺何清苑呢度啦嚇。我諗住介紹多啲啊，你哋過年可以食嘢嘅 restaurant 啦。呢間咧我聽過好耐㗎，有一直冇機會嚟，今日終於嚟咗。哇！唔錯喎，好乾淨喎。佢哋招牌菜啊，呢個好出名啊，索當、茶香雞、西班牙排骨、風味雞柳啊，海龍泡筍殼、清蒸鯰魚。呢個桂花翅好多人食桂花翅。佢呢度咧大部分係食海鮮㗎。我聽講咧，佢個海鮮嘅價錢唔錯，呢度係椰汁蝦。我要呢個索當。我兩招牌炭燒索當。係桂花翅。係桂花翅。呢個翅係齋翅嚟㗎，係咪？齋翅嚟㗎。係。一個西班牙排骨啦。正西班牙。呢女黑毛豬骨嚟。哦，呢個嗱嗱啦。過年套餐 OK 喎，6人飯598。有咩啊？魚生、濕片、多寶魚、明蝦、雜菜、荷葉飯、海底嘢、甜品。佢啊，初一、初二、初三頭㗎嚇。西班牙排骨。千金嗱嗱，哇！佢嘅招牌索當。好靚。五樣餸啊，係啊係，好靚喎！桂花翅30級，呢係雞翅嚟嘅，係啊係啊，蛋啦，係葉生菜咧，係葉生菜係。依家嗰啲齋魚翅咧做到好似真嘅魚翅咁樣喎。係啦，係乜樓都有。佢個口感啊，口感係啊係啊，佢係爽口，又係爽口嗰種啊！依個蛋液抽到好有鑊氣嗰種啦，唔錯。招牌西班牙排骨啦，你講黑毛豬嚟嘅，黑毛豬係。呢度啲份係講細52喎，52卡位豬6，好細喎，係啊，成6塊喎呢度，係啊6塊啊，4、6、7，係啊，呢度咧個價錢真係唔錯，係。呢個係鮮薑嚟嘅，嗰啲日本嘅嗰啲 big 係咪？你覺得醃咗嗰啲咧？醃咗嗰啲薑啊，幾得意喎！黑毛豬排骨。豆豉麵豉味係嘛？我覺得有少少好似接近少少叉燒咁樣嘅味道啊嚇。冇咁甜。冇咁甜啊，不過係唔錯，係總之係屬於我哋唐人燒嗰種味道嘅。有少少炆燶嘅。係啊，你睇好頂到喎，咁樣成支食得出嚟咯。佢係炆嘅。
應該係炆咗啦，跟住攞嚟切咗之後攞嚟過油爆過，揼咗啲似淋汁上去，好食呢個。應該炆咗好耐。好燉到啦居肉啊！招牌嘅呢個炭燒索當咧，33。呢個係時價嘅，呢個啊三十蚊。炭燒索當，係好似熱嗰啲豉油嗰啲係咪？未必糖啊、生抽嗰啲啊嚇，都有少少鹹香咁樣啊嚇，少少炭灰嗰種味道，有少少嗰啲焦糖化咁樣啊，吹得嚟又爽口咁樣啊嚇。佢有辣椒喎，試下辣椒係酸嗰種啊。嗰個係個索當新鮮嘅，有炭燒味嘅，有種清食就好。係啊，呢個酸甘辣啦，28扣，香茅嘅味道啊嚇，蒜啊、辣椒啊、芫茜啊、細種啊葱啊、大葱啊，係啊。好食啊呢個，覺得少少泰 style 咁樣嘅味道。開胃啊，佢個辣啦新鮮。我哋叫辣啦，可以蝦、辣啦蝦都有。魚嘅都有好似。魚都有。上湯鹽菜啊，20。佢有鹹蛋嘅3種黃啊，鹹蛋、皮蛋，跟住普通嘅蛋咯。皮蛋係啊。有鹹蛋嘅。係啊。呢個鹹蛋嚟嘅其實，鹹蛋個白。個黃咧已經係個湯嚟鹹蛋。哇，好靚喎！你話試下佢呢個金銀蛋啊，芫菜。蛋香味，佢嘅嗰個鹹蛋嘅味道已經走入去嗰個湯汁裏邊咯，鹹香咁樣啦嚇。芫菜好滑一下，唔錯喎。OK，呢個晏晝有開嘅呢度4點半至開嘅，晏晝冇開。夜市我覺得唔錯喎，其實呢個菜。係唔錯，佢嘅 presentation 幾好，係好酒樓沙。好酒樓沙。不過你喺下低係呢個係。佢係大排檔好靚嘅大排檔，佢係冇冷氣㗎，不過你唔覺得熱啊？佢有好多嗰啲打風機啊、抽風機嗰啲。時間中6點鐘過後，7點鐘過後就涼㗎啦。我會大推你呢度食過年餸啦嚇。呢個地方唔會即係講啲大朋友嚟啊，帶親佢哋。唔會失禮嘅。佢係好整齊、好乾淨嘅。跟住 presentation 幾好。係，唯一一個問題可能係泊車啦，泊車你要，因為呢度好多車㗎。或者你係人哋嘅泊喺呢個個等啱嗰度啊。嗰度。嗰個 KWC 嗰度。嗰度都近嘅。KWC 嗰度行過嚟啊。你北嗰度行下再過嚟咯。係啦，都得嘅，係啊，唔錯。係啦。可以啊，佢呢度係屬於喺 City Centre， 不過係抵食嘅嗰種海鮮啦嚇。好多人都咁樣講，我都係第一擺嚟。可以啊，大推，值晒163到都係好抵啊！過年初一到初3冇開，平時咧係拜2休息嘅，係。梅花咧，唔錯喎，氣氛。開燈又靚。今日咧，我哋先喺嗰個中文先師嗰度咧攝咗太歲，跟住就喺何清苑附近啦，食咗好多嘢啦。何清苑呢度咧講真，都係算排布都嘅呢度，布都同埋鹿妖之間好多好嘢食嘅，咁仲有好多嘢未食嘅。希望你哋會中意啦呢集。OK 啦，記得如果係犯太歲嘅話，記得去攝太歲啊。OK 啦，拜拜。